家好啊！今日又係冇工作啦。7月份工作真係好少啊！行下呢個新開嘅葵涌公園啦。咁而家你見到呢個呢，就小輪徑車場。我記得當年呢個東亞運動會香港搞嗰個呢，咁喺呢度做呢個小輪徑嘅比賽啊，咁我都有份做啊。嗰時呢度香港嘅第一金啊，就喺個小輪徑攞獎啊。我就喺度負責其中一個項目啦，就音響啊，所以就好有。咁而家呢個公園開咗之後呢，就合併埋落呢個小輪徑車場啦。話說咧，呢個公園呢，我當年喺青衣住嗰時呢，見到呢個爛地啊，成日都見到好似起緊又唔起，起緊又唔起，好多年噶啦，都10幾20年前啦，我記得係。結果都起咗出嚟啊！呢度幾靚嘅風景。嗰度有架傷殘 lift， 即係傷殘人士租坐啦。咁你行翻落去下邊就係呢個，我唔記得咗呢條咩灣。有嗰兩個永遠墳場，係咪好靚啊？即係以前都冇乜機會嚟呢度望呢個景啊！今日可以啦，上嚟呢度好靚噶，所以咧大家都要嚟一嚟。雖然公園好細，以前嗰度仲有個焚化，唔係焚化爐啊，定係呢個我唔記得咗係咩，佢有啲煙通嘅咧，而家拆咗啦。嗰個係長青村啦，我成個就喺嗰邊住嘅美景花園。呢個公園咧，嗰時我望落嚟咧，即係好多年啦，見佢起下又唔知做乜啦，總之喺度修葺緊。有幾多年咧？呢個公園呢一條咧就辣到起煙嘅長滑梯啊！我勸你哋都係唔好上，分分鐘啊甩埋塊皮啊！佢咧唔用啲玻璃纖維嗰隻咧，真係好辣㗎。大致上咧個公園咧有條跑徑啊，有一個流動個劇場啊，露天劇場啊。公園唔係好大，但係我覺得幾好喎，空氣都幾好啊，你自己睇下。同埋咧個景真係〜以前呢度好神秘噶嘛，係咪好靚啊？嗰度好遠嗰度咧，好多人揸架車入去嗰度睇嗰個景啊！而家唔細啦，而家實呢度睇到啊！呢個 lift 咧向上行，因為佢係斜坡咧，咁呢個 lift 都幾好嘅咁嘅方法。但係咧聽講話成日壞嘅，咁我唔知啦。因為我喺澳門坐嗰間都係差唔多，不過佢仲高啲，比呢度高多1倍。跟住就，哇！呢度好涼啊！哇！呢度唔知點解咁涼。咩飲啊？揾你飲啊好喎！哇，10個05啊！唔緊要啦，嚟呢啲地方都要豪一豪佢啦。個汽水機度一撳，1支13個幾。
嚇有2支喎，點知真係抵。我而家坐下呢啲凳，咁呢啲凳會喐嘅，會喐嘅。呢條滑梯咧，都唔知邊個天才諗啊！你叫佢試下滑下，辣到你阿媽都唔認得。好啦，咁啊公園真係唔係好大嘅啫，咁啊都好過冇，咁啊值得嚟行下嘅，因為佢仲可以帶啲寵物嚟啦，咁啊。OK 嘅，好靜喺度，咁啊值得一嚟。咁我覺得呢度佢都值翻4粒星啦，4粒星都值㗎。呢度都有2個廁所，超大嘅廁所有2個，好乾淨，有水飲，真係唔錯。真心嗰句啊！好啦，而家我行去，我翻去葵涌個舊區嗰邊睇下咩嘢先。呢個位都幾好啊！如果將啲草整得平啲，咁我俾人行上個山坡度又幾好。不可能工程費用太高啦。如果鏟咗呢個坡，啲草你都平。咁我都整條山徑喺度喎，等有人探下險噶喎。不過就勸大家就唔好制啦。今日係好熱，但係就太陽好似唔係好多見啊，密雲，所以趁今日行埋，聽日就會好大暴雨啊！而家呢個大草地好似平整緊喎。哥係咁鏟草，我諗呢度都好快會開張。哇！呢幅草地開放就正啦，做個演唱會㗎咋？希望我唔好我哋做個球場啊，做個足球場啊，做一個大空地，你可以做啲定期做一啲放下紙鷂啊。放招啊，打俾人哋攤頭啊，整個水吧整間餐廳，真係正喺度。不過只係噏下啫，建議啊，你可以講意見，但係我哋都係冇講。咁呢有幾個出口嘅，我試下行下葵喜街出口啦。正話我就喺葵青路嗰度上嚟嘅，咁啊試下啦，未行過，落去嗰度唔知係咩地方，都幾過癮嘅，我諗應該可能係工廠區。
呢個大草地好正先，好有機會佢整好晒啲草咧，鏟晒啲草咧，嗱前面都鏟咗，哇好正！對面就係華人永遠墳場啦，即係唔好騷擾到人哋得啦。好啦，喺呢度咧，呢個大草地去到呢度咧就唔入得噶啦，咁喺呢度落翻去葵福路。咁你落翻去我都唔知係咩地方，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嚟。咁啊，順便去埋，喺嗰度嚟，去埋葵港。聽講話最近葵港十室九空啊，咁我上去睇一睇先，即係818啦。